嗰班老師真係離晒譜噶，阻住晒我做嘢。做乜嘢啊？係咪出咗啲咩問題啊？問題就大啦，啲傳單未派到一半，啲老師就走出嚟唔俾我哋繼續派，咁即係算點啫？見到有兩個兔女郎喺學校門口度派傳單，就算唔係老師都會走嚟阻止啦。食狗流淨係識得喺度喊，我仲俾佢哋帶咗去教員室度添啊！連嗰個手球掛推杆部都掛埋嚟。佢哋對住你嗰陣，實係唔知對眼望邊度好。激氣啊！今日到此為止啦，解散。你仲要喊到幾時啊？嚟啦，快啲換衫翻去啦！喂，散水前問句，今晚 OT 派傳單，車馬費點計先？出面由臨寄到道具，成 team 人催緊我回覆噶。阿虛同學，如果我第時真係嫁唔出嘅話，你會唔會要我啊？應該點講好呢？朱比諾師姐，你而家嘅背影就好似考試揸咗支槍嘅重考生，又或者問銀行借咗大筆錢買樓，點知第日翻工就俾老細炒咗嘅打工仔咁。唔係啊嘛？你都嗌我嗰個咁囧嘅花名啊？我要啊，師姐，你嫁唔出可以隨時揾我噶。第二日，本來已經好出名嘅涼宮春日，經過呢件事之後，直頭做咗全校嘅風雲人物。唉，阿虛，你終於都成為咗涼宮春日同愉快嘅朋友仔其中一位成員啦。你好煩啊！但係更加煩嘅問題就係，我同招比奈師姐個名都開始成為其他同學嘅話題。尋日真係嚇咗我一跳啊！竟然有兩個兔女郎企咗學校門口。係啦，另外嗰個係讀2年級嘅招比奈師姐嚟可。你哋幾個而家已經做咗全校嘅 superstar 嚟啦，恭喜晒！呢個 SOS 團究竟係咩嚟噶？簡單講，係由春日領軍嘅中二指揮部。你自己去問梁公啦，我咩都唔知，亦都唔想知啊！你哋幾個好似做緊啲好得意嘅嘢咁，不過尋日嗰件事似乎太過火啦。呢一日，招比奈師姐佢請咗假冇翻學。點解連一封 email 都冇噶？我明明做咗宣傳噶啦。就係因為咁嘅宣傳，係人都唔想同 SOS 團扯上關係啦。不過觸目到爆燈呢一點，我又唔可以否認嘅。實九樓佢今日冇翻學啊？係啊，可能以後都唔翻添啦。希望佢唔會心靈受創。等我仲準備咗套新衫，諗住俾佢着添啊！你咪自己着爆佢咯。我自己梗係會着啦，不過實九樓唔喺度，我覺得好無聊啊。你可以叫長門着噶，話唔定你一叫佢，佢即刻着添啊！話時話，我都好想睇下佢着咗會係點。SOS 團啱啱成立冇幾耐，咁快就遇到挫折，點解大家都唔願意將啲經歷講出嚟噶？唔通想自己獨佔？喂，春日，呢間只係縣立高中嚟嘅咋？